係，大家好，阿培。阿培今日帶大家一齊嚟到中山石岐區，喺中山三武會員店旁邊，喺中山北站旁邊，又挨住我哋嘅奇公河。咁啊，帶大家一齊參觀一個現樓嘅一個住宅樓盤。呢個住宅樓盤咧，大家可以見到，而家係入到嚟佢哋園區中心啦，鋪晒紅地磚，掛晒紅燈籠，佢哋嘅園區造景咧又比較有層次，所以入到嚟咧係感覺會比較舒服嘅。咁啊，呢個屋苑咧就係石岐區嘅展銳工業灣啦。咁今次過嚟拍呢度單位咧，係因為呢個盤咧有大降價嘅優惠。之前佢哋嘅大平層150平方嘅複式住宅咧，大豪華裝修嘅，咁啊總價前一個星期仲要去到200幾萬，而今次過到嚟咧，只需要160幾萬，即係佢嘅單價咧由18000幾，而家只需要最平嘅10000幾。啊，如果你樓層望到中山嘅奇公河公景嘅一個樓層單位咧，單價咧就12000幾，所以佢哋嘅價錢咧係降咗接近有6000蚊一平方落嚟嘅，咁啊總價咧係降咗差唔多90萬一套。啊，迎嚟收樓，所以真係背刺業主，舊業主唔開心，但係新業主咧絕對係開心嘅。OK， 咁嚟到呢個工業灣咧，簡單同大家 share 翻佢哋嘅一個樓盤嘅組成 ，total 有7棟住宅。咁而家做緊特價優惠嘅150平方咧，主要集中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座數咧，就我哋5座。咁150平咧，全部都係單邊位，有01號室同埋02號室。咁如果低層咧就望園區嘅景觀嘅，咁如果高層咧就望翻我哋南向嘅奇公河嘅公景視野嘅。仲有一座咧就我哋3座。3座咧佢有翻低層同埋高層，低層咧就有少少望馬路嘅。單價講緊最平嘅就係低層嘅3座單位啦。咁如果高層望到同樣都係公景視野嘅，單價同樣都係12000幾一平方。咁呢個屋苑因為佢係現樓啦，所以今次做出嚟嘅降價咧，佢係保持到質量，又俾到優惠俾到大家嘅。跟住展銳工業灣咧，佢嘅地點又非常之唔錯，近住我哋奇公河，沿住我哋嘅萬科東路咧。大概步行10幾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三武會員店。三武會員店隔離咧就我哋中山北站。咁中山北站咧現時係有輕軌線路，可以去到廣州南站，又可以去到珠海嘅，所以大家出行都會比較方便。同埋而家中山北站咧又升級為一個中山市區嘅一個樞紐鐵路站。佢係而家建設緊一條深澳高鐵嘅，所以到期時深澳高鐵通咗車之後咧，我哋喺中山北站咧係可以有班次直達到深圳嘅，同埋去到香港嘅。所以如果香港人揀喺呢個小區居住嘅話咧，各方面交通咧配套啦都非常之唔錯。呢個屋苑7棟住宅，佢仲配置有1棟嘅公建配套嘅。咁公建配套咧就係俾政府嘅招商，咁到期時可能會引進我哋嘅社區服務醫院啦，又或者咧我哋嘅社區超市啦，所以到時咧大家住落嚟咧會更加方便喺生活程度嚟講。跟住呢個屋苑咧係萬科管理嘅，物業費咧就3蚊一平方。咁萬科管理嘅呢個屋苑咧，佢會比較公正、比較企理嘅，加埋咧佢嘅園區咧真係設計得非常之唔錯，層次感咧會比較高嘅。綠化亦都做得比較高，呢個屋苑入到嚟咧，感覺咧就比較舒服。咁佢俾到業主嘅一個配套亦都好齊全嚇，有我哋嘅一個兒童樂園啦，有我哋嘅乒乓球台啦、羽毛球場啦，同埋1樓位置咧，佢都設置咗唔同主題嘅一個訓會所俾到大家嘅。咁而家發展商咧就喺5座嘅3樓設置咗2個示範單位出嚟嘅。唔同設計嘅方案，咁供咗咁多價啦，又係中山石岐區市中心嘅一個靚地點。咁呢個屋苑究竟啱唔啱大家呢？我哋一齊跟住鏡頭去望一望。OK， 而家阿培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展銳工業灣南大門口嘅位置。咁隔離呢條路咧就係我哋嘅萬科西路。萬科西路向西咧大概1公里嘅範圍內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三武會員店，以及我哋中山北站。前面咧係有公交車站嘅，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門口。所以話咧，我哋住呢度咧，唔使自己揸車都得嘅。
可以坐公交車，可以去到中山其他地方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前面個屋苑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建築體咧係低層。呢個屋苑再過去咧就係我哋嘅奇宮河，所以話咧我哋揀工業灣嘅高層單位咧係無遮擋，可以望到我哋中山奇宮河嘅風景視野嘅。咁因為呢個屋苑咧亦都係發展咗10幾年嘅一個時間啦，所以樓下咧街鋪都係開齊嘅，所以我哋落到樓下唔使揸車，唔使坐公交，落到樓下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嘅衣食住行。咁呢個屋苑咧喺石岐區。隔離嘅我哋石岐嘅行政中心都喺呢度嘅。咁去醫院嘅話咧，呢度都方便嘅，可以去我哋嘅人民醫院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去睇一睇，而家降咗價嘅呢一隻85平方嘅大平層單位做到複式，佢入邊嘅間隔究竟如何咧？啱大家咧一齊去睇一睇啦。OK， 而家阿培咧就嚟到工業灣嘅5座3樓嘅位置。呢度咧配置一部電梯，出到嚟咧呢度咧就有2套單位嘅。咁工業灣嘅5座唔同於3座啦，3座係塔樓嘅結構。咁如果5座咧就係一字板樓嘅。咁佢通過一條連廊咧就連接翻我哋另外2套單位，嗰度同樣有一部 lift 嘅，都搭配有2套單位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話咧係屬於2梯4戶嘅一個設計。咁中間2個單位咧就係佢哋細積嘅，係90平方嘅單位。咁如果咧2隻側邊嘅單邊位咧就係我哋而家做緊特價嘅85平嘅單位啦。咁85平方嘅單位咧，佢就設置為一個5房嘅設計，咁係複式嘅。樓上咧有一間主人套房嘅。咁一齊帶大家入嚟睇一睇呢間屋嘅一個間隔啦。咁首先入戶門嘅話咧，佢係交付標準嚟嘅，雙開門嘅設計會比較大氣啲。跟住嚟到佢個廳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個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同埋咧佢亦都係做到南北對流，擁有雙露台，所以打開2個推拉門露台嘅推拉門之後咧，空氣可以做到對流。跟住而家我哋先帶大家睇翻佢哋飯廳嘅位置。飯廳咧佢非常之闊著嚇，可以擺到圓台，仲係可以做到6人位嘅。佢嘅開間咧就係去到4米嘅。飯廳連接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生活露台咧就係朝北嘅。咁如果大家揀5座嘅85平方咧，主要望到嘅景咧就係園區嘅景觀為主。咁如果係3座嘅話咧，你低層咧就可能會望馬路。咁如果係高層咧，就同5座呢隻單位一樣價錢，但係佢哋可以高層望公景。係呢度咧就係佢哋一個廚房啦。咁呢隻單位咧，因為佢嘅實用率咧可以去到130個平升，所以廚房嘅空間咧都俾得好足嘅。咁到期時亦都有推拉門交付到俾到大家嘅。跟住睇我哋嘅飯廳嘅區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客廳啦。咁客廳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個位咧係會比較得意嘅。咁實質咧，到期時呢度咧係可以設置為1間房嘅，做我哋第1間房啦。咁如果唔需要房間咁多，因為去到5間房，咁唔需要咁多房嘅話咧，呢度就可以搭埋啲牆。咁做成一個大嘅廳，咁亦都好舒適嘅。睇翻大家到期時嘅改造，咁個廳嘅開間咧係去到7米幾嘅。如果連埋嗰間房嘅話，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景觀露台啦。景觀露台大家感受下佢嘅空間。景觀都係同我哋副露台一樣，望翻園區。成個露台非常之闊落下，佢唔係特別長，但好方正。咁睇我哋主廳嘅一個區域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睇翻房間啦。房間呢度咧搭配，即係呢邊咧搭配4間房，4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上翻去我哋2樓1間套房嘅位置。呢度咧就係設置為我哋1間洗手間，公共洗手間。跟住咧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佢有2間套房，有1間客房嘅。嚟到呢個位置，大家可以睇一睇第1間客房先。已經係做到衣櫃，跟住咧佢擺米盤嘅床咧就可以身邊落。如果買白嘅床，亦都可以做到身邊落嘅，因為空間好足。跟住呢度係窗台位，佢連接過嚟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窗台，所以採光非常之光猛嘅。呢個洗手間空間都係足嘅。OK， 跟住咧我哋睇翻我哋嘅一個客房，客房咧就設置喺呢個位嘅，係啦，咁可以感受下。佢嘅空間俾到你嘅一個居住體驗係咪啱你嘅？嗱，咁過到嚟咧，呢度係1樓嘅1間
長者套房又好啦，主人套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採光面亦都開得好足嘅。跟住擺到米八嘅床身邊落之外咧，呢度係可以做到衣櫃俾到大家嘅兩邊嘅衣櫃。跟住呢度咧好闊落嘅一個洗手間，係因為去到85平，而且咧佢實用率又接近有80個 percent 嘅一個高實用。一樓咧 total 有4間房。嗱，你到期時可以改造，所以陣間咧會帶大家去睇翻佢02號室。佢02號室咧就成間屋做咗大嘅一個改造嘅，佢就總共 total 做到3間房嘅啫，所以一陣會帶大家去參觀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嗱呢個位置咧就2樓嘅，2樓係一間套房嘅設計。咁啊，睇你到期時係咩用途，主人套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嗱呢度咧就係衣帽間，呢度咧就係洗手間。OK， 而家呢套單位咧3座嘅低層咧 ，total 總價160萬左右可以買到啦。咁如果5座咧，就 total 總價170幾萬至到180幾萬。OK， 就係呢個價錢。咁以之前咧，就前幾個星期咧，呢隻單位單價仲要18000幾一平方嘅，即係佢而家咧係降咗大概6000幾至到7000幾一平方落嚟，所以話佢近排嘅成交咧非常之多幾日時間就去咗接近30幾套單位。嗱，我哋通過我哋嘅聯絡行翻過嚟咧，就係另外一套85平方嘅單位。呢度同樣第一部 lift 嘅，跟住呢度咧唔係單邊位嘅，同樣都係90平方。呢隻單邊位嘅就係我哋85平方，同樣都係雙開門嘅設計。咁啊，呢隻單位咧佢就改造成3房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原本呢度咧係作為一間客房嘅，但係而家佢就拆咗埲牆，咁啊就改成一個大嘅一個廳啦。而且咧佢有封埋窗，所以你會感受到呢個廳咧真係好闊落、好奢華嘅。封咗窗之後，因為佢足夠長咧，所以可以俾到個廳用嘅空間咧，又會更加足啲。呢個視野咧，望翻我哋嘅園區咧，會更加靚仔嘅。因為而家成個工業灣咧，佢全部已經係落成咗啦，做成現樓。咁啊，到期時如果大家買咗咧，就係俾6個月嘅裝修期俾到發展商，咁明年嘅6月份可以交樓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廳過到嚟咧，佢同樣都係做到南北對流，即係間隔咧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佢裝修咧就唔同。咁啊，飯廳呢度咧，亦都係4米嘅一個開間啦，連接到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啊，你到期時咧可以做一個套門，做一個封閉式嘅廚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隻咧就唔係交付標準，係發展商做到俾你睇嘅啫。OK， 跟住睇完廳之後咧，我哋睇一睇房間啦。咁啊，同樣喺呢個位置咧，都設置咗一個步梯上到去我哋2樓嘅一間套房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我哋嘅公共洗手間，做到3段式嘅，係空間好闊落。跟住佢喺洗手間嘅側面咧就開到一個門，所以話咧呢間房咧亦都可以當成一間套房嚟使用嘅。OK， 咁啊呢度又開到一個門，過翻嚟我哋主人套房嘅位置，係啦。主人套房咧，佢即係之前咧係2間房交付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大家唔需要咁多房，佢設置咗3房。呢度咧將間房咧就作為一個衣帽間。跟住行過嚟呢度咧，佢咁樣改造之後咧，我哋主人房就非常之闊落，而且採光面做到好足。洗手間咧可以擺到浴缸嘅，所以你到期時咧過嚟中山住，唔需要咁多人嘅，你就可以似發展商咁樣改。咁如果多人嘅，你就可以用翻發展商交俾你嘅嗰個裝修嗰個間隔。同樣價錢咧，02號室同我哋頭先睇嘅01號室咧係一樣價嘅 ，total 總價咧都係160幾萬至到180幾萬。咁嚟到2樓咧，同樣都係做到一間套房嘅，係啦。咁可以俾小朋友去作為居住嘅話咧，呢間房2樓嘅房間咧隱私度咧會更加高啲嘅，所以小朋友住喺呢間房咧一定係非常之開心。OK。
咁啊，呢個公寓灣咧，佢係近中山北站嘅，直情步行咧可以去到中山北站。跟住咧，佢有近三毛會員店嘅。三毛會員店咧，同中山北站咧就係一樣嘅一個地點，所以同樣都係步行可以去到三毛去消費。跟住又有一個地點嘅優勢咧，就係佢近住我哋嘅奇遇時光一個中山大型嘅遊樂場，所以作為一個度假嘅用途咧，呢間屋係非常之啱嘅，因為佢出行方便，跟住配套又非常之齊全。跟住咧，佢又近住我哋江邊嘅中山咧，喺奇宮邊咧就建咗好多公園，所以6樓可以享受到嘅休閒配套咧，亦都好充足。咁啊，而家公寓灣咧降咗價之後咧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所以受到嘅市場反饋咧，亦都非常之好。點解咁多人過嚟呢度買？就因為佢喺呢個價錢個盤咧真係非常之優質啦。咁以前咧10000幾咧，好多人咧叫我帶客過嚟睇，我都唔會帶過嚟睇嘅。咁啊，而家降咗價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帶大家過嚟望一望啦。咁究竟大家是否啱佢咧？就大家親自過嚟睇，聯絡阿培嘅話咧，亦都有額外嘅回贈俾到大家。希望大家咧可以跟住阿培喺中山買樓咧，可以用更加優惠嘅價錢去購買啦。OK， 我阿培，大家下集咧就跟住阿培嘅鏡頭去望翻中山其他啲靚屋。拜拜。